Hello， 今日开箱，好耐冇开个箱啦。开咩呢？就是它啊 ，GH7 啊。咁啊，完全未开过嘅。咁啊，睇下咩睇先。GH7， 咁啊，有个说明书。哇，优博啊，唔使说明书啦，而家。攞個 QR code 上網睇咪得咯。睇下配件先，咦？有一條呢個係咩嚟咧？呢、這個係 XLR 頭，誒唔係喎，呢、這個係唔識講，我知係咩，不過唔記得，唔識點講，係 video 嘅貨，唔記得咗係咩，唔記得咗叫應該叫咩。咁啊，之後就係一粒電啦，都係呢個，睇下先，型號係咩啊？冇寫嘅，型號喺後面，睇下先，型號都係同 G9 Mark II 一樣嘅 ，BLK22 啊。咁呢個就冇寫幾時嘅噃，冇寫日子喎。即係唔同 OM 咯 ，OM 有寫日子。咁啊，都好啊，有個火牛。咦，係呢個嚟嘅喎，唔係咩喎？唔係齋火牛啊，叉咗嚟嘅喎。咦，幾好喎 ，USB-C 喎。咁啊，唔知實唔 support 到快叉咧？呢、這個就。睇個樣子是 support 嘅喎，可以9W3A 嘅喎，可以去到，咦幾好喎，咦咁唔使買咯，我仲諗住買個叉咗添，咁而家唔使買咯。咁之後仲有咩咧？咁啊機啦，機一間先睇，之後有條相機帶啦，相機帶唔拆啦，咩都唔會用咯。之後冇咯，咁之後就係、是。相機啊，其實冇乜特別啦，因為佢都係同GH6 一模一樣，同 GH6 一模一樣。攞部 G9 嚟睇睇先，啊攞部 OM1 睇下先啦，睇 OM1 先 ，OM1 好多層啊 ，OM1 就係咁啦。G9 Mark II 點解要買 GH7 咧？就係因為咧，其實 G9 咧對我嚟講都有夠用嘅。可惜咧 ，G9 II 咧就冇潛水殼，咁啊冇辦法，咁啊要轉 GH7。其實 GH7 太大，哇成哇幾厚啊！你睇下厚幾多啊？因為佢有散熱風扇喎，同埋佢個 mon 咧係咁反嘅，即係可以咁樣反啦，之後又可以可唔可以咁反呢？咦，唔得嘅喎，只可以咁反嘅啫喎，都係咁多嘅啫喎，咁啊咁樣咯。咦，都係兩段式嘅啫噃。你睇厚幾多少？本身 G9 已經算厚了，即係嗱，如果以三個比拼咁樣，最輕細就係 OM1 啦，當然之後 G9 II啦，之後 GH1、GH7 呢部就要賣走噶啦，因為 keep 唔到咁多啦。之後就仲有我有部，仲有部 OM1 嘅，呢個 OM1 Mark II 唔記得咗講，咁啊。賣咗呢部 G9 II 同埋 OM1 就換呢部咯，因為呢部可以有潛水殼啊嘛，因為佢潛水殼咧就用翻 GH6 一樣，佢基本上同 GH 一模一樣。咁啊，而家咧佢係用 CF Express Type B， 咁啊就係咁咯，揸個電有冇電先？
冇乜電嘅。哇，好暗啊！點解咧？佢係咪因為 set 咗呢個咩咧？冇乜電啊！冇电啊！咁啊，再咁咯，冇乜特别咯，一切嘢都好正常。好重啊，感觉上本身 G92 已经觉得佢重了，而家用埋呢个变埋 GH 仲重啊！咁啊，冇啦，影着咧就用佢 OM1 Mark II 影着。咁啊，拍片咧，水底咧就可能會轉用佢啦，因為佢可以拍到 4K 100格，同埋可以錄到 ProRes 咯。不過 ProRes 應該冇乜用，因為太過大嘅 file， 又好似即係真，我諗唔到有咩特別嘢用咯。暫時可能到時用落咗就知道。好重啊！好啦，就係咁啊。好，嚟做个简单嘅 ISO 测试，由800至到25600，咁啊，大家自己睇下个效果如何啦。不过我好似唔记得咗 set 翻 OM1 Mark II 咧，我好似有开呢、這个降噪啊，好似我整完先记得，算啦，就咁睇住先啦，大家。跟住就係呢個過熱嘅測試，咁啊，我就用咗最高規格ProRes HQ 5.7K 25格，係啦，咁啊試錄啦，試錄睇下佢個過熱效果啦。但係咧，發覺係我錄咗成粒電都冇曬，佢都係冇過熱嘅，即係佢會有風扇吹。你摸上機咧，摸部機咧係會有熱嘅感覺嘅，但係佢冇停機咯，亦都冇出 warning， 咁啊成粒電都冇咯，一粒啱啱好一個小時咯。咁啊，我中間因為張 CF Type B 卡咧就只可以錄到半個鐘度嘅啫，512。咁啊，中間停一停就 format 咗張卡，就即刻再錄過，咁啊一個鐘啊。咁就所以唔再繼續錄落去啦，因為睇佢樣子都好似冇人會咁樣長 roll 一個鐘啩，即係起碼我唔會啦。咁我唔會做嘅嘢，咁我就唔做噶啦，係啦。好啦，就係咁啦，睇到咁多，咁啊希望快啲可以落水試下咯，就係咁啦。Thank you 曬，多謝。